即係花蓮講到啲地震震得咁犀利啊，又死幾多人係咪？但係其實我懷疑，我覺得咧，應該就係佢近嗰啲山邊啊，即係啱啱喺正山下面嗰啲屋咧，就真係可能比較唔好彩啦。因為我見佢嗰啲全部都喺個山頂碌啲大石落嚟咧，頭先搭火車嚟咧，碌，咁啊反而喺市中心呢啲其實真係冇乜嘢，尤其是廟附近嗰啲真係完全都冇影響咁啊！發覺好似係啊，好掂啊！咁啊，即係可能如果真係嚟花蓮呢啲地方，唔好去啲咁近山邊咯嚇，唔好去啲山邊地方咯。咁基本上真係安全嘅，我覺得係啊，小弟覺得係安全嘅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啊，呢個哇喺呢間寵物店嚟嘅，我就係哇呢個檳榔西施正啊，呢個肥嘟嘟，哇成個麻甩佬咁啊！頭先嗰個檳榔西施，嗱台灣有度好，周圍都有呢個南無阿彌陀佛，消業障真智慧。呢啲其實咧即係我覺得喺世界各地都應該周圍都動下。咁其實你唔使話好驚佢係嗰啲死咗人啊，所以動過呢啲牌喺度。有時唔係嘅，有時你啲人根本都唔會念嗰句嘢。咁佢有句咁嘅嘢喺度，咁你見到嗰幾個字，你睇一睇咁，等於都當你好似念咗咁啦。咁其實福德嚟嘅，大家千祈唔好當迷信。呢個係一個宇宙一個音頻，係啊。嗰位佛菩薩就話念呢個音頻，你就會得到嗰啲功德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係菩薩臨成佛菩薩之前發願。以後有咩人念佢呢個名，就會得到嗰啲功德，係個菩薩發嘅願望嚟嘅。哇！台灣真係好多呢啲嘢，嗱，檳榔啦，呢啲啦，摩尼寶珠、雪山摩尼寶珠幸運石，呢啲真係啲能量嘅嘢。睇下你自己點樣衡量啦嚇，能量。心地好就能量強噶啦，人基本上我覺得心地好，講嘢理直氣壯係嘛？唔係床頭露尾縮下，係咪？頂天立地講嘢，有嗰句講嗰句咁都，我諗咁咪能量強咯。你唔使床頭驚鬼船尾驚賊咁啊，使乜咩啫？哇！呢家誇張啊！呢家我頭先咧見到好多燕子喎，咁你睇下點解啦？咁原來係呢度，呢間好多啊，幾好啊！整咗幾多燕子屋俾你哋？係啊，幾多？幾多燕子屋？頭先見啲燕子翻嚟，但係都好似冇乜燕子睺佢哋間屋。咁啊，祝佢好運啦嚇！繼續行下花蓮市內啊，真係車就越嚟越多啊，好似行下。但係鋪頭啊，真係好似唔係好健康，除咗啲啡粉啊，嗰啲抽公仔啊，嗰啲有開，檳榔有開咯，其他真係大部分都冇開。嗰啲寵物嗰啲沖涼頭先都好似有開。嗱，頭先問咗後面個姐姐啊，問咗花蓮火車站。原來喺呢度咁樣一路行，一路咁樣再去就係啦。咁啊呢邊咧望到啲山體啊，我唔知你望唔望到啊？最遠嗰度咧碌得好犀利啊！嗰度應該係地震冧啲石冧得來，冧得好犀利。咁啊，希望花蓮唔好再震啦。真係唔係扮嘢啊！真係成條街啲鋪頭十室九空，呢啲開佢都唔係開門，佢喺屋喺度住出嚟啊嘛。成街都唔開嘅啲鋪，好似難聽啲講，真係好似鬼城咁啊！而家冇人嘅，都係嗰句啦，中意靜咪過嚟呢邊散下心咯，中意一個人靜下思考下，係啊，唔錯嘅，真係靜。我啊中意啊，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。我淨係想話俾你聽，花蓮好安全，今日好安全，聽日好安全，後日都好安全。希望佢由今日開始以後都安全。Anyway 啊，呢個都係小弟我嘅意思，咁就我覺得安全，唔知你哋覺得點啊？即係係嘛？呢啲嘢條命自己嘅，自己揸主意啊！大家，靚仔，你哋心目中諗緊咩？我一清二楚啦，大你㗎，大你100萬。咁啊行下咧，見到有啲新嘢喎，有個斟水喎，呢個原來估佢唔到。